全球超過1萬平方嘅豪宅咧，目前都係用緊我哋貝克樂嘅。廣州塔咧都係用緊我哋嘅型材嘅。咦，又真係唔喐嘅喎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珠海世邦家居1號館營運遠軍。咁大灣區咧，經常性都會有回南天啦，有颱風天啦。咁如果門窗揀唔好嘅話咧，就真係好麻煩啦。咁今期咧就帶大家了解一下全球3大門窗研發中心之一嘅貝克樂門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珠海貝克樂門窗嘅店長阿飛。飛哥啊，由你幫我哋介紹一下我哋貝克樂呢個品牌啊。可以啊。貝克樂母公司咧係豪美新材嘅，好似馬來西亞包括澳大利亞108大廈，咁就近嘅廣州塔咧都係用緊我哋嘅型材嘅。咁至於我哋貝克樂咧係屬於全球3大門窗之一嘅一個系統研發中心咧。照我哋門窗專利嚟講咧，已經達到900幾項一個專利啦。咁包括全球超過1萬平方嘅豪宅咧，目前都係用緊我哋貝克樂嘅。咁好似保利天豪啊、格利海岸啊、萬科呢啲咧，目前都係同我哋係一個合作嘅。咁據我所知咧，呢啲樓盤咧都係以開闊啦、靚景啦為賣點嘅。咁對於門窗嘅要求品質咧，就會相對比較高。係㗎。咁我帶大家了解下我哋貝克樂嘅產品啦。咁呢款嘅話咧，係我哋嘅一款全景推拉門，係專門為景而生嘅。咁佢呢款門咧，最大嘅位置咧，我哋係可以做到3米闊嘅。更同室外同室內嘅一個視野咧，會更加嘅一個廣闊。咁真係好靚喎！但係佢會唔會減低佢嘅密封性咧？呢個放心。咁我哋呢款提升門咧，首先我哋配嘅係一個提升5金件。咁我哋個門關閉起身嘅時候咧，上下係完全密封嘅。你可以見到佢會有個壓落嚟，完全係處於一個密封嘅狀態，所以佢會有更有效嘅做一個隔斷嘅效果。咁我哋呢款門咧，一個軌道咧，我哋用嘅係一個高低嘅一個門檻。佢呢個係室外嘅。咁如果遇到細雨水嘅情況下咧，咁我哋係更有效嘅隔絕咗雨水嘅一個排入嘅一個室內嘅一個情況。咁其次咧，就係我哋啱啱講到嘅一個密封。雨水第一個佢入唔到我個軌道，就算入到咧，我有一個多個排水可以更有效咁將佢排咗。我哋呢個把手咧，佢係一個自動 cutting 嘅一個設計。咁當佢關閉嘅時候咧，佢就完全鎖死嘅。君姐你可以試下感受下我哋一個效果。咦，又真係唔喐嘅喎！不如你繼續帶我哋睇下一啲陽台嘅風窗啦。好啊，我帶大家了解下我哋嘅一個外開窗。首先咧，我哋呢款外開窗咧，我哋一個角鏈用嘅係我哋貝克樂一個其中之一個專利，我哋一個四連杆。咁佢個作用咧係使到我嘅窗線嗰個受力會更加好。都配咗有紗窗嘅，即係我哋南方咧，佢會擔心會有蚊蟲會比較多嘅。紗窗咧，佢都係內開嘅喎，咁即係以後清潔起身都比較方便。係啊，嗰陣你呢個都比較細心。我哋呢個窗嘅開啓方式咧係有3種嘅。咁我哋最大咧係可以開到70度。咁其次咧可以選擇45度或者係30度。咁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咧，咁我哋就可以選擇一個較細嘅30度。咁小朋友用起身咧就唔會擔心佢會有安全性嘅一個問題。咁屋企有小朋友嘅一定要裝啦。咁我哋呢啲咧係我哋窗可以做個顏色。我哋個窗咧係可以做雙色嘅，即係你室外同室內嘅顏色可以同時間選擇2個都可以嘅。咁我哋呢個咧就啱先同大家介紹嘅，呢個係我哋其中之一個專利，一個4連杆。出邊好多咧都係3個杆嘅。咁我哋呢個可以見到咧，我哋係3個用一個長方形造成，佢係一個4邊角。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就係承重整個窗線嘅重量。咁我哋呢個設計個最大嘅作用咧，係使到我個成個窗線嗰個安全性能會更加好。而且我哋貝克樂咧細到1粒螺絲都好，我哋都有可以見到有自己嘅一個 logo 啦。包括螺絲嘅材質係乜嘢，同埋螺絲佢係講扭力嘅，我哋上面都有一切嘅一個數據。所以我哋貝克樂細到連1粒螺絲咧，我哋都要講究嘅。咁門窗咧，除咗品質性能要求高，咁安裝都好有講究嘅喎。係㗎。咁我哋除咗產品一個品質嘅把關啦，咁包括我哋都有自己嘅安裝團隊。咁我哋有專門嘅一個銷售啦、設計啦、技術啦同埋安裝啦。而且我哋即係我哋工地每日一個進度咧，我哋會建一個群。當天會反饋工地一個進度俾到我哋嘅業主知道嘅。咁同時間咧，我哋師傅都係我哋自己嘅師傅，我哋所有師傅咧都持有一個高空作業證啦。我哋嘅對師傅嘅標準同樣都係好高嘅。咁今日咧就唔該晒阿飛哥幫我哋詳盡咁樣去介紹啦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嚟我哋世邦家居1號館3樓貝克樂門窗了解。
咁我哋世邦家居咧都擁有7大服務權益嘅，令大家咧購物無憂。咁呢期節目咧就為大家介紹到咁多啦。咁感興趣或者有咩想諮詢嘅話咧，可以喺我哋嘅下方進行留言講俾我哋知。咁如果想了解更多大灣區嘅家居資訊嘅話咧，記得訂閱我哋。呢期節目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